Hello，我係 Stephen Chai。好多我嘅朋友，我啲同事咧就叫我講下一啲關於 life skills 嘅，令我哋活得更好嘅一啲嘅技能嘅課程。咁我今日特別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從2月開始咧，2012年嘅2月開始咧，我會有一系列嘅 life skills 嘅 series 或者係 seminar 一啲個零鐘頭嘅講話咧，同大家分享㗎。咁嗱。Life skill 簡單啲講咧，真係令我哋活得更好，活得係無論喺工作上或者係生活上咧，係大家令得更加有更優質嘅生活，或者係更優質嘅 career 咧嘅啲嘅基本嘅技能㗎。包括啲咩咧？包括係communications 啦，人與人之間嘅互動嘅溝通啦。其實我哋每一日咧係寫、讀、聽、講呢一類嘅 communication 溝通咧。係幾乎佔有咗我哋嘅生命嘅80% 或以上嘅。咁但係唔淨只係同別人嘅溝通，而另外一種咧，同自己內在嘅不斷嘅溝通嘅話咧，呢個亦都係一個相當重要嘅 life skill。咁仲有就話，我哋每日咧其實都 make 好多嘅 decisions， 每日其實作出好多嘅決定嘅。咁有啲係你知道嘅，但係有啲係你唔知道嘅。譬如係邊啲係你唔知道嘅咧？例如我哋每日嘅 focus 啦。你集中睇以後啊，因為睇以前啦，睇機會，因為睇問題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即係 focus。由於你有唔同嘅 focus 咧，你可能俾咗唔同嘅 meaning 嘅喎。由於有唔同嘅 meaning 咧，你可能作出唔同嘅行動或者 actions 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啲嘅 decisions，仲係 focus、meaning、action。第三樣我想講嘅 life skill 咧，包括係一啲我哋話係 unleash 我哋自己本身就有嘅 personal power， 我叫做 steps。我哋嘅 social power 啦，我哋嘅 technical power 啦，我哋嘅 emotional power 啦 ，physical power 啦，同埋 spiritual power。呢啲本身咧就係我哋已經有嘅一啲嘅即係能量或者係能耐。咁但係究竟我哋發揮咗幾多呢類嘅即係人與人之間嘅人際關係啊，我哋專業嘅力量啊，或者我哋情緒嘅力量啊，或者我哋體能上嘅力量，再加埋咧好可能一種嘅 meaning 嘅力量咯。咁另外一種咧就係我講緊係一種反彈嘅能力，一種叫 resilience power。resilience 咧就話咧，每當我哋啲人咧係即係跌倒啊，或者係即係有挫敗嘅時候，其實要幾耐先能夠反彈？有啲人可能話，譬如舉個例，佢係失戀咁先算啦。咁有啲人係話可能幾日或者係即係一個禮拜佢能夠反彈。亦都有好多人咧，佢係1個月甚至乎1年都反彈唔到嘅。其實係遲早都反彈嘅。個問題就係話，你停留喺嗰個 rut 入邊，嗰個係即係嗰個窿入邊，嗰個嘅係令你走唔翻出嚟嗰個即係陷阱入邊，你要停留幾耐咧？點解我哋可以咁快咧？呢啲咧就係一種反彈 resilience 或者係 resilience 嘅能力啦。咁再講今時今日咧，好多時候咧係講緊係即係團隊嘅，點樣能夠將一個一群人同一個團隊一個 team 係能作出即係清晰嘅分別。而你能夠將一群人又變成一個 team 咧，咁呢啲冚唪唥係講 leadership 㗎。咁 leadership 領袖力講就好容易啫喎，做起嚟其實相當困難嘅。呢啲亦都係 life skill 嘅一種啦。咁有啲人話，不如講下銷售嘅能力啦。係銷售一種能力嚟嘅，但係其實我哋所有人咧 directly 或者 indirectly 直接或者間接咧，我哋都有啲銷售嘅動作啊或者行為，不過你可能唔係叫做銷售咁解嘅啫嘛。咁我哋話不如講如何有效地影響別人，係令到人哋活得更好，自己又活得更好咧。咁呢啲我哋叫做 influencing skills， 或不過你亦都可以叫做即係 selling power 啊，或者係 enrollment skill 都得嘅。咁另外一樣我做咗差唔多都接近30年嘅financial planning 或者以前叫 life insurance 啦。呢一種係有冇啲係 simple way to financial freedom 嘅咧？其實咁多年來咧，我都學咗唔少嘅。咁希望同你分享下呢啲大師級嘅，例如 Tony Robbins 啊，例如 T. Harv Eker 一啲嘅 simplest way to financial freedom。其實好簡單㗎咋。咁當然另外一種咧就係話 time management。time management 咧，點解有啲人係24小時佢可以做到咁多嘢，但係有啲人24小時又做唔到幾多嘢咧？其實你講你自己就知㗎啦。當你自己係話過2-3天就可能要去歐洲旅行2個月，而係你嚟緊呢2-3日咧，你就會做到好多嘢嘅喎。其實係壓迫嘅啫嘛。
但係亦都可以咁講啦。我哋話 work expand to fill time up， 有時候俾3個月你做一個 project， 同俾3個禮拜你做一個 project 咧，你都可能係蹲到最後尾嗰3個禮拜先做嘅啫嘛。咁呢啲冚唪唥係可以話，即係如何管理我哋嘅時間，同埋咧係即係如何咧適當地運用，而且咧將啲係相關嘅事情咧 chunk 埋一齊嘅。咁最後我想講嘅幾種，包括有一個叫做 emotional mastery。其實咧差唔多 everything is emotion， 係嘛？如果能夠掌握到我哋嘅嗰啲嘅 emotions 嘅話咧，係可以話有好多你本來做唔到嘅嘢，你都會做得到。亦都可以話咧係本來你做得嘅嘢，你可能做得更好咯。咁但係 emotions 咧有啲正面嘅 emotions， 亦都有啲係令你負面嘅 emotions。咁其實兩樣都存在㗎。個問題就係話你%幾多嘅時候響呢啲，或者係%幾多嘅時候響嗰啲。咁變咗咧林林總總頭先所講嘅life skills 啦，包括係 communication 啊、decisions 啊、釋放你本來嘅就有嘅 personal power 啊、resilience 啊，或者係 leadership 啊、影響別人啊、financial freedom 啊、emotional mastery 啊，同埋 time management 咧，呢啲林林總總咧都係 life skill。最後仲有一個就係咧，譬如我而家對住個鏡頭講嘢，呢啲叫做 presentation skill。有時你對住100人講嘢，甚至乎1000人講嘢，你嘅 presentation skills 同埋你嘅 public speaking 嘅能力咧，可能對你嘅人生好大幫助咯噃。嗱，我係 Stephen Chai，從2012年嘅2月，聽日係2月10號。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嚟我響荔枝角 C 出口地鐵站嘅對面嘅安泰大廈嘅602，我會由7點鐘開始正式講啦。咁希望你6點半鐘嚟，大概1個鐘頭到啦。咁係 free 嘅聽日。咁希望你抽時間大家見個面啦。希望幫到你。我係 Stephen Chai，拜拜。